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。我今日好高興可以為大家拍片啦，我今日就想教大家整水晶泥啦。整完水晶泥之後我下段片應該係會整嗰啲水晶瓶啊、彩虹瓶啊、星空瓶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去準備一下啲材料先。咁我已經準備晒啲材料啦，咁就包括一個兜啦，你可以又可以冇都得啦。咁同埋一啲發咗嘅水晶寶寶啦，咁佢哋粒大細都唔同嘅，係啦，粒大細都唔同唔緊要啦。咁我就中咗啲可能大粒啲呢啲去整，咁係淺色啲嘅咯會，但係透明就冇乜所謂咁樣。好靚，係啊！咁仲有啲盤啦，咁準備啲羹啦，同埋膠袋呢啲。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首先就揀定你想要嘅色，就擺落一個杯度咁樣咯。咁我首先就想整呢隻先啦，呢隻粉紅色先啦。咁我哋就筆啲粉紅色出嚟啦。咁就睇下邊粒細粒啲就擺返入去咯。咁因為我呢邊仲有啲啦，所以我可以再揀埋呢邊。咁其實我仲有好多樽嘅。嗱，你可以筆10粒出嚟之後揀走幾粒咁樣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1咁我揀走幾粒。咁我通常都係用9粒9粒咁樣去。好啦，咁樣我哋已經有啦，有9粒嘅珠珠。之後就攞個袋啦。你唔用袋都 OK 嘅，你可以用針管啦。咁大啲嘅針管我自己覺得好啲，或者就咁樣猜碎佢都得。但係呢個方法我覺得就比較快一啲咯。咁你見可能有啲水喺入邊其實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全部都係有啲水喺入邊。咁其實就唔好話閂得咁實啦，即係唔好有啲空氣喺入邊，係啦，閂實啲應該。咁樣即係有啲珠珠喺度，係咪見到啦嘛？即係你可以咁樣逼佢埋一個角嗰度，一撳就碎㗎啦。或者咁樣4隻手指一撳埋佢都碎㗎啦，好快嘅。可能大家會睇唔到咁4隻手指咁碎咗，之後你見佢大致上已經碎咗，唔係一粒粒咁樣即係你就可以咁樣咯，打橫咁樣掃過去。如果你 feel 到啲大粒嘅話，都可以用呢啲方法嚟揸爛佢咯。咁你已經見到兩隻色嚟嘅，見唔見啊？兩隻色嚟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我係喺佢發緊嗰陣時攞佢出嚟啦，所以就會深色少少。呢個係喺發大咗攞出嚟就淺色少少。咁就其實已經有唔同色咯，同樣嘅珠珠。好，咁樣你就可以繼續咁樣整落去咯。相信大家已經識做㗎啦喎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整到一啲咁靚、咁靚啦，又咁好玩，又唔污糟嘅水晶泥啦。拜拜。